今次同大家實測一間疑似無良商家。事緣咧就有一個網友幫襯咗一間賣牛肉飯嘅鋪頭啊，牛當新造啊。咁呢間鋪頭咧就喺尖沙咀 K11入邊嘅。咁佢就叫咗餐牌上標明有90g 嘅熟成牛肉飯啊，但係就因為啲牛肉份量太少啊，咁佢就自己磅，咁啊磅咗咧啲牛肉咧係得50g嘅啫。咁佢標明嘅份量同佢實際俾嘅份量唔同咧，即係我哋俗稱嘅壓秤啦。咁店家回覆啊，餐牌上所寫90g 嘅牛肉咧係指未熟成時候嘅重量。咁因為熟成咧，牛肉嘅水分會減少，咁佢最後得50g咧，就係一個正常嘅現象嚟嘅。咁當然有心水清嘅網民啊，就回覆佢：點解你唔寫一隻牛有幾百公斤寫落去咧？咁個牛肉飯咪有幾百公斤嘅牛肉啦。跟住你再同人講佢熟成咗咧，就得翻50g嘅啫。咁當然啊，呢個回覆咧就引起網絡上嘅譁言啦。咁喺網絡上嘅輿論之下咧，店家最終都係被逼跪低嘅。咁都係解釋翻係同廚房溝通錯咗啊、理解錯咗啊之類嘅解釋啦。今次啊，大陳就同大家試食啊，究竟啊佢有冇再繼續咁樣偷工減料呃秤，定係經改邪歸正俾足嗰啲牛肉人哋呢？睇翻佢個餐牌啊，咁佢個餐牌咧就再冇寫嗰啲牛肉嘅份量啦。咁冇寫咧就唔驚俾人話佢呃秤啦。但係你再問店員嘅時候啊，佢就會清晰咁樣同你講咧，每碗咧就大約有90至100g嘅牛肉嘅。咁大陳就叫咗一個熟成牛肉，再搭個蒜香蛋炒飯啦。咁係一個正常份量，佢哋所講嘅並盛。咁食之前啊，就打開睇下咩樣先啦。咁呢啲打卡嘢咧就唔預你外賣嘅，你外賣咧就好似咁樣炒埋一碟俾你就算噶啦。依間已經算係好噶啦。咁啊送多2兜嗰啲咩忌廉啊、砵酒汁啊，個樣都正正常常嘅。講明今次會磅重啊，咁大陳咧梗係帶個磅出街啦。咁因為現場有啲風啊，你見到佢吹到個兜咧，咁個誤差可能都有2-3g左右。咁大陳第一次磅啊，得出嚟嗰個重量咧就係大約86g左右啊。咁你計翻誤差3g、89g 都係唔夠90g嘅。咁就怕啦，又話有人有個兜又剩啊。咁今次決定成抽牛肉車落個磅度，咁希望咧再磅多一次，夠唔夠90g？咁我磅啦，繼續磅。睇翻條數啊，都係85左右咋，計埋台上嗰一個仔啊，86g，誤差3g，都係唔夠90g喎。嗱，重量方面咧，大陳咧係可以接受啊，因為大家知道廚房做嘢咧，有時真係揦咁教，差少少咧都會照出俾你嘅。喂，但係俾咗其他人啊，你衰過一次啊，你仲係啲份量都係唔夠90g，都仲係爭少少，你真係唔驚消費者委員會嘅。最搞笑咧，佢話90至100g，咁點解你唔叫廚房落100g，咁佢偷懶少少，量少俾你，都有90幾 g 啊？點解要係咁樣咧？咁就唔講個重量啦，咁啊講呢碟飯嘅味道啦。咁首先咧，我淨係會評個牛肉，就唔會評個飯啦，因為咧外賣濕咗嘅飯咧就一定唔好食噶啦，所以咧就唔會評個飯，同埋個賣相都唔會評，因為咧就冇預你外賣嘅呢啲打卡食物。其實你睇到我條片都見到啊，啲牛肉咧就好似牛肉乾咁樣啊，照落去咧柴啦。牛肉味就唔濃啦，我都唔係誇張，佢個牛味咧，其實同吉野家啲牛肉飯味咧係不相伯仲嘅。如果你用牛扒嚟講咧，呢個牛味咧應該係 choice level 或者係更加低嘅。嗱，之後你一定有人問咧，點解熟成咗啲牛肉味又唔濃嘅咧？咁其實熟成牛肉咧，你個概念咧就可以當係一個成數嘅概念啊。簡單啲講啊，當佢個牛味係1啊，咁咧乘以2咧，2就係一個熟成嘅步驟，咁1乘以2最後得出咧係2嘅，咁咧只係升咗1格嘅牛味。但係如果呢塊牛係靚咧，譬如有10嘅牛味咧，乘以2咧就會得到20嘅牛味，即係你跳咗10格啊！
再加上平嘅牛咧，個水分已經少噶啦，你加埋熟成咧，放喺雪櫃度漚咧，啲水分就更加少，所以啲牛肉咧真係好似牛肉乾咁係柴口嘅。咁你睇得出啊，佢個商業策略啊就係一個打卡食物。咁80幾蚊有熟成牛肉飯食喎，哇！熟成牛肉出邊食好貴嘅喎，咁佢就係用呢個商業嘅方法吸引你嚟食。但係殊不知咧，呢碗飯係將熟成牛肉缺點咧表露無遺。所以啲講句係做咗一個錯誤示範俾大家睇啊！其實平嘅牛咧係真係唔應該熟成嘅。齋講兜飯嘅味道啊，大陳咧就唔推薦大家嚟食啦。但係除咗兜飯嘅味道啊，我就覺得呢間牛當新造最大嘅問題咧就係個誠信嗰度。其實呢間牛當新造啊，當佢第一次試發磅重嘅時候，我講緊真係話90 gram 磅得50-60 gram 嗰次呢。其實只要解釋話廚房一時之間搞錯咗，其實件事咧就可以解決到噶啦。咁佢真正嘅問題咧就係第二次嘅回覆啊，就話佢90 gram 嘅牛肉咧就係每份用90 gram 嘅牛肉熟成，咁咧就因為熟成咗之後咧水分就會流失，咁啊最後得翻50-60 gram 左右。咁佢呢個解釋啊係錯誤嘅，因為我哋熟成牛肉咧就唔會逐份、逐少咁樣去熟成嘅，一定係成塊牛有咁大攞咁大就可以熟成嘅。咁我簡單講解一次啦。咁呢幅圖咧就係一個外國嘅網友咧就做一個熟成。咁你見到佢咧就係成條牛扒、成條西冷咧就攞去熟成嘅。咁你見到呢間紅圈嘅部分咧熟成咧，其實會令到表面嘅牛肉咧就會腐化。咁你見到呢啲乳黑色咧，其實就已經唔食得噶啦，要切走佢噶啦。咁所以熟成咧個損失即係個 loss 啊就會好多嘅。嗱，正係因為咁咧，就唔會切細塊走去熟成嘅。咁咧，我又用紅色咁間住啦。咁如果你係切細塊咁樣熟成咧，你就會成塊牛扒嘅表面面積咧就會好大。咁咧有機會咧，成塊牛扒咧都變晒乳黑色嘅。如果你咁薄啊，其實連裏邊嗰啲牛肉啊都變埋乳黑色噶，根本你就係成塊都好大機會係唔要得噶啦。所以牛當新造嘅解釋咧係絕對唔合理嘅，係唔符合經濟效益嘅。除非佢哋真係唔諗住賺錢嘅，賺錢因為興趣，想分享啲熟成牛肉俾大家。到最後啊，根本就唔係 menu 嘅錯，係佢啲解釋九唔搭八，衰咗一次咧就講埋啲奇怪嘅解釋。我到依家都唔知點樣可以將90 gram 嘅牛肉熟成，佢又唔講啊！即係我自己都越講越嬲啊！頭先我話可以接受嗰個誤差，即係我量出得80幾 gram 嘅誤差咧，我而家反口啊，佢俾唔足我啊！又睇翻佢開咗鋪10幾個月啊，究竟呢10幾個月裏邊有幾多人係食唔夠稱嘅牛肉㗎？最後我走咗去食 Sukiya 牛肉飯啊，又平又好食啊！今集完。